我係鄭維志，前任嘅香港總商會主席，現任馬會董事。我認識咗阿 John 都有接近30年啦。佢嗰陣時係做緊貿易處嘅助理處長，每個禮拜我哋都要開會嘅。我覺得嗰陣時呢，佢已經係一個可以交流嘅政府公務員。我認識亦都係話同事咗，同阿 John 有成20多年。雖然我講嘢比較率直啲嘅，雖然我睇法未必同佢一樣，但係呢20幾年咧，我發覺咧，佢係因為佢有耐心、有包容，我永遠咧都有應該講嘅嘢係會攞出嚟講同埋討論。佢用人才係show 到佢嘅風度嘅，識得佢啲人都對佢有一個信同埋一個服字。咁我同英軍嘅主席羅家瑞嗰陣時，俾人哋叫做世紀大戰，2個比賽劍擊，我哋揾咗公證人，我哋諗咗一大輪，係揾咗一個人，我哋要信同埋要服嘅，結果係揾咗阿 John 嚟做我哋嘅公證人。如果我唔係覺得香港人同埋我都對佢有信同埋有服呢，我同埋英軍主席羅家瑞唔會去揾佢做我哋嘅公證人。呢10年呢，我同埋好多我尊重、尊敬嘅朋友呢，都覺得阿 John 係有國際視野，有一定嘅國際嘅地位，喺金融、喺經濟方面呢，佢係受唔係淨係香港商界同埋國際商界同埋政界啲人好尊重嘅。John 係我心中嘅香港行政長官。John 啊，我哋個個都會支持你嘅，加油！我會同阿 John 拍住相，請支持行政長官候選人曾俊華。